同你講，其實我比佢大，咁我喺佢身上我係使咗好多銀紙㗎。咁你情我願啫，咁佢都儲咗你啦，你使咗錢佢儲咗你啦，咁完成咗你心願啦。點解你要喺男人身上使好多銀紙咧？係咯，你係生得好樣衰㗎，鄉下妹話齋。咁我又唔生得好樣衰，但起碼我老公生得好靚仔就係真嘅。咁收靚你又唔樣衰，咁你又有銀紙，咁你抱得美人歸咯，咁你其實你已經完成咗你嘅心願㗎咯。咁你想控制住佢，我覺得有啲困難咯。男嘉賓上嚟問你男嘉賓啲一句説話啫。咁我其實我又唔係話控制佢，我只不過係想佢對我一心一意。咁佢而家你知唔知啊？人都冇十全十美，你邊有一心一意啊？係咪先？如果你咁多靚仔你都望多兩眼啦，邊有一心一意呢樣嘢嘅？只不過睇你敢唔敢做嘅啫嘛。有好多人係有賊先冇賊膽，有啲人係有賊先有賊膽。咁我都想送你一句啊，姐姐，如果你想你嗰條佬對你一心一意，咁佢就黐鳩撚出線噶啦，拜拜。會有咁你哋冇可能嘛？你老公幾時上嚟啫？我想問下你老公呢一句説話講落去，喂，你老公有幾靚仔啊？劉德華？差唔多啦，但係比佢仲差少少。咁又唔係，會差少少。好彩啫，你千祈唔好講劉德華。咁你既然你老公咁靚仔。你既然你老公咁靚仔，你都俾得錢佢使啦，或者人哋就俾個價高過你。咁係咪？你攞錢買翻嚟個感情有乜意思？又唔算話我攞錢買翻嚟個感情喎，當其時係佢追過我喎。咁我諗住，因為我哋年紀差喺嗰度。咁即係咩都你講晒啦，你玩晒啦。啲通尼仔個個都追噶啦，追嘅時候都使錢啫嘛。啲通尼仔最中意追，通尼仔最中意追啲比佢大嘅富婆噶啦。係啊，多啲要整髮啊嘛，每日唔同髮型係咪先？咁我都承認，我可能係衰在見到靚仔，我話係嘛揾咗個後生嘅。咁我而家我唔揾都揾啦，咁佢應該係咪對我一心一意？唔係一心一意，起碼都對我忠誠啊！因為我發覺佢而家啊一時又係嘛，扯住工作嘅藉口啊嘛，係同人哋出邊啊又搞三搞四噶，包括嘅話佢而家仲瞞住我做嘢。杏園姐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承認你係有錢，但我都冇希望你咁樣侮辱我我可以同你講。咁哥哥你做咩賣咗佢送俾你層樓啊？我問一句落去啦，Tony哥哥。做咩你賣咗佢送俾你層樓啊？我做咩賣咗嗰套樓啊？係因為我本身買咗嗰套樓，佢送咗俾我嘅，我諗住我接我自己嘅父母過嚟住，然之後咧佢又話嫌人哋呢個鄉下啲父母有老人味，然後又過咗嚟一日之後，又話人哋喺呢度唔適合嘅，過咗嚟又跟住又話送人哋返鄉下住咯。我就咪激鳩氣，我咪應該將佢套樓賣咗佢咯。佢寧願嗰套樓空咗放喺嗰度，唔俾人空咗冇人住嘅，佢都唔俾我噶阿爸阿媽住。阿通尼哥哥，通尼哥哥，我講咗我落尾啊，俾我講咗先好冇啊？唔係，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一個女人幾有錢幾保養得幾好都好啦，成個惡雞乸，成個怨婦咁，係男女見到都會走，鬼走嘅，係咁啦，落尾啦，拜拜。哥哥，我都問多你一句，我走啦。哥哥，你嗰條透明底褲點樣解釋啊？咩透明底褲？男人唔可以着透明底褲嘅咩？我同你講，佢話你有條透明底褲啊嘛，我想問你點解釋？因為以前咧我都你嗰隻膠原面膜啊。喂，等我講埋先。我以前咧都識得個非法佬嘅，成個迪卡比奧咁嘅，好型嘅，真係成日溝富婆嘅。咁都唔證明唔到啲咩嘢嘅喎，即係唔可以着透明底褲嘅靚仔嗱。我同你講，佢真係唔係，我唔係質疑你啊，我唔係質疑你，我問下啫，我走啦。你問下之後話，但係啦，佢真係好癲，我可以同你講，佢確實係有錢，但係咧，佢嗰種咧控制欲啊，我真係我頂唔順。我俾樓你又頂得順，俾樓嗰時咁你又收代平安，佢送層樓俾你，明知送層樓俾你別有用心噶啦，咁你又要？唔好意思，頭先你話你老婆幾多歲話？ 40。40。冇，趁而你冇答。
40，姐姐哥哥，你啱話你老婆幾多歲話？ 40，冇聲嘅。佢講咗啊40啊。40，聽唔到嘛？我特登問佢，我聽佢係咪聽到佢同之前嘅答案係同一樣嘅小幸如。佢講咗啊。我知道啊。呢啲有一邊嘅咩？咁佢係40歲啊，我聽唔到講嘢。佢大我8年。佢大你8年。我完全聽唔到講嘢喎。嗱，你要落去再上過嚟。我想問你一句説話。落去再上過嚟。喂，哥哥。姐姐，姐姐，咁佢話你趕佢阿媽走，佢先至賣咗層樓嘅喎。間屋佢話你寧願空住都唔俾人住。咁你又話佢賣咗樓，想開分店係咪啊，哥哥？係啊。佢話你賣咗間屋開分店，但係到最後又冇開。我咪就諗住攞嗰嚿錢咯。佢寧願唔俾人住啊嘛，我將套樓賣咗佢，放喺嗰度有啲咩用啫？係嘛？咁賣咗，佢問你你點解你賣咗間屋唔同佢商量咧？我做咩要同佢商量？我同你講，我真係頂唔順佢，我唔想同佢過日子咯，所以我將佢賣咗咯。咁你唔想同佢過日子，你要同佢分開，你要同人哋講噶。你使咗人哋啲錢，咁你又唔同人哋講，咁你唔同人哋好落去，咁你就唔好接受人哋啲好啊嘛。一係話當初我識佢嗰時，我以為佢唔係啲咁嘅人噶嘛，我真係後尾知道佢係呢啲咁人，咁你唔想纏住佢，唔想佢纏住你，咁咪俾翻晒佢俾你嗰啲嘢咯。咁我依家咪分開咯，我覺得佢需要補償我噶，係嘛？我同佢一齊咁耐，咁補償咩啊？屋都俾埋你啦，補償咩啊？咁咪咯，你都話佢俾埋我咯，咁咪唔係屬於我咯？我咁賣我自己套樓有啲咩唔得咧？嗰啲婚後財產嚟噶喎。咁賣咗屋啲錢去咗邊度啊？係嘛？唔係咁，你而家你又話唔想同我喺埋一齊，咁你早嗰陣時你點解要追我啊？你係咪而家？佢話當初唔知道你係咁樣嘅人，依家睇清楚你啦，佢唔想要你啦，咁點啊？唔係，我想知道賣咗屋嗰啲錢去邊度？咁啊係，我真係受夠佢啲咁嘅女人，你知唔知佢有幾咁？嗰啲控制欲有幾夠犀利啊！我真係頂唔順，我真係受唔到啊！我點控制你啊？我只不過叫你，我只不過係叫你日日同我發信息報告你去邊係嘛？我問咗你5次啦。賣咗屋啲錢去咗邊度？你有冇聽到我哋評論員講嘢啊？呢屋嗰啲錢去咗邊度啊？咪我自己袋咗去咗邊度啊？攞出嚟俾你老婆睇啊！俾證據俾你老婆。你係咪想攞到我啲銀紙去養其他女人？你都癲嘅，我攞咩女人？就算我同你講，我都話我唔想同你講，我係唔會翻去嘅。佢啱賣咗啲錢喺嗰度嘛，咁我攞出嚟俾你睇啊！係啊，你個錢你放咗去邊啦？點解我查又查唔到啊？咁啊錢你攞出嚟啊！你如果唔想同我過嘅話，咁咪攞出嚟啊！咁啊大家一拍兩散咯，係嘛？反正你而家都唔想同我喺埋一齊噶啦。係啊，攞出嚟！你當初呢啲係你買俾我，我點解要俾翻你啊？仲有我同你過咗咁耐我服侍咗你咁耐，咁你唔應該報答我。屋係你送俾我嘅我賣咗呢啲錢去咗邊，同你有啲咩關係咧？夫妻共同財產嚟噶嘛？呢啲係婚後財產嚟噶嘛？咁你哋又？你話呢啲係婚外財產嗱，我同你講嗱，我服侍咗咁耐，你又點計啊？咁人哋唔服侍你噶，人哋唔服侍你，你條鳩插喺邊度啊？聽唔聽到我講嘢？聽唔聽到我講嘢？聽到。阿哥哥，我有樣嘢，哥哥，我想問下你，喂，哥哥，頂，冇玩嘅。哥哥你喺度啊？唔好走住啊！哥哥你千祈唔好走住嗱，我問你，你啱啱就話人哋侮辱你，但係由我聽你開一上嚟到而家，你都不停咁話你老婆唔係黐線就癲嘅，你有冇尊重過我哋女性啊？請問一句，我冇尊重嗱，我想反問下你阿靚女，喂，話時話係有人喺你身上咁樣死抌錢啊，俾人哋侮辱下都應該啦。
我想問下你，你試下攞啲錢嚟嗱，夾我啊！靚女，你要聽我講先。我想問下你老公，我唔知，我哋啲好平均。我唔養男人，我唔養男人，我亦都唔使男人養。30日搞足28日嘅，會唔會啊？咁呢個係你無能啫。咁你人你話40如狼，咁你無能，咁你怪得人哋咩啫？咁你上到嚟你就唔可以左一句話，人哋而家俾緊錢你使嘅，係咪？你左一句話人哋黐線，右一句話人哋癲。咁既然係咁啊，你兩公婆你帶佢醫院睇啦。佢話搞咗28日，你老婆唔嚟月經㗎？咁仲有另外一個嘅話，人唔得一個窿嘅話，阿靚女，你得一個窿嘅咩？我問你啊，我覺得個窿嗰度有2個窿啊？咦，唔係我，係喎，邊度仲有個窿？唔通你中意下手卜啊？唔係嘅，唔係你解釋下你話俾我知，我邊有個窿？你衝紅燈，你個閪佬。唔係大佬你咁啊！呢啲嘢講真嗰句，你無能你就唔可以怪你老婆噶。唔係你講嘢可唔可以唔好咁難聽啊？啊，有冇誇張啊？咪得嗰20零日啫，你又講廿。姐姐你哋講嘢窒下嘅，冇聲嘅。冇聲咩？係啊，而家有冇聲啊？依家得。有啊，聽到啊。啊，你講啊。唔係，我話我老公話你有冇講話咁大啊？我有冇咁大個胃口啊？咩28日啫？咪得嗰22日。有冇22你講嘢好日，大家就聽到我真係冇真心咁樣去計過，我真係等於我覺得嗰一個月即係等於比3個月仲要難過，晚晚都話吉咁樣，你受唔受得到啊？所以我依家吉到人哋條鐵都蝕埋。係咪？所以咁依家嚟唔係你冇喺行業度買海馬。所以依家嚟講，嗱間屋係佢送俾我嘅，咁佢依家彌補我咁耐服侍佢，係咪我係咪應得嘅先？咁你係咪當你自己係正鴨啊？嚇！你係咪當你自己係正鴨啊？佢出去叫嗰啲咩鴨啊，或者叫啲咩其他啲咁嘅嘢，佢一晚都要幾多錢啊？你計下我服侍咗佢咁耐啊，嗰條數。咁你係咪姐正鴨啫？姐你做乜鬼咁大食啫？姐姐你係咪養咗正鴨啊？姐姐你唔攰嘅咩？錢啊嘛，閒如姐姐啊，你攰唔攰？我使咗錢，你唔俾我攞到盡㗎，傻豬！我冇得使錢做咩？啱嘅我當初我同佢喺埋一齊，就係貪佢比較後生，比較係嘛，比較有係啊，有貪佢體力啊嘛。貪佢後生，姐姐我支持你。姐姐啊，你係咪養咗正鴨啫？係番鴨定本定鴨啊？你青頭鴨啊？嗱，唔好講呢啲，我驚抬咗啦啊！咁其實我當其時我跟佢喺埋一齊，就係因為佢後生係嘛，人又體力又好，生得又靚仔。咁你話唔係我40歲，咁我睺佢咩啊？咁啊啱啊，我都話我支持你啦。但係哥哥我亦都支持你，又真係辛苦晒你啦。咁嗰個唔真係難為你係嗰啲嚟㗎，嗰個係你老公嚟㗎，同你人乜嘢㗎？咁你人咁坐死佢，咁第日好容易咩嘅喎？唔係你我冇攞證嘅啫。姐姐，我建議你去睇下八大卦啦，去調下你嘅激素啦。一般情況下，女人40咧咁樣嘅狀況係激素有問題㗎啦。我自己都40歲嘅人，你啊嘛，一個星期嚟2次都已經攰到趴低啦，又要做嘢，又要上班，又要湊仔，係嘛？你應該去調一下你嘅激素噶，哪怕唔使湊仔都好啦，我啲仔都住宿嘅。你咁樣嘅狀況，你應該去醫院睇一下你嘅激素問題啊！係啊，咁大食，但係人哋使咗錢噶喎，婆頭都掘慢慢用啊嘛，唔使一下子用到盡噶嘛。冇錯啦，咁成套屋喎，左岸成套屋喎，幾百粒嘢噶喎。咁你計落平均落365日嗰度，你睇邊度㗎咋？丁哥，你喺廣州就幾百粒啫，你喺清遠就唔使咁，唔喺清遠就唔使生活嗰啲就唔使咁平，唔使咁貴㗎啦。幾廿隻過就得㗎啦。講真啦，姐姐一個40歲嘅女人，你要一個30零歲嘅男人，冇話30零歲啦，22歲嘅男人俾你咁樣搞法，佢都唔見咗半條命啦。咁我都平時有同佢補㗎喎，我又唔係話唔補係嘛？咁只不過係大食咗少少，咁佢其他生活上啊、經濟上啊，我都俾咗好足佢㗎喎。少少，姐姐你大食咗少少，有電動牙刷㗎嘛？你可唔可以養一下你老公？唔好令佢咁辛苦，你令佢咁辛苦，佢走得比鬼都快啦。誒，姐姐我覺得可都唔可以。係啊，小圓姐姐介紹下順德公俾佢識得啱啊，呢兩個。順德公我哋俾個咬佢喎。俾隻狗咬啊！要食藥嘅，要食藥嘅，
食 app 咁其實你哋都係企喺我老公嗰邊咯，即係意思話真係我個錯，所以佢出邊係有人咯。唔係話你個錯，每個人都有需求，但係你個需求真係有啲大咯。你需求咁大，佢出邊仲邊食得落啊，姐姐？你一個月30日，俾你坐咗22日啦。咁你仲有少少日子，人哋都要唞嘅，佢真係唔要命嘅咩？你用個腦去諗啦。唔係講得我平時我真係咁個行路都要扶住牆一面扶真定假？唔係啊，一見到你啊，佢一碼歸一碼。嗱，你賣唔好意思屋同埋啊，靚女你唔好咁樣係另一碼事嚟嘅。我同佢係夫妻關係啊，雖然我依家我係個及時止損啫，啱唔啱啊？我攞翻我自己應得嘅。你呢度攞得有啲多啦，哥哥，你係雖然講你話同佢分開啫，你如果咁樣攞法咧，都唔合理嘅。咪咯，你有咩事可以三口六面同我講清楚？你話可以係咪？我可以改嘛，咁咪少食啲咯。咁你都唔可以因為呢啲事喺出邊，你又瞞住我將棟樓又賣咗係嘛？以後又袋住嗰啲銀紙，你又唔俾我。咁再加上我問你係咪有人，你又咦我，你又唔同我講清楚。哥哥，你使乜咁麻煩啫？你係唔想同佢過，你就講清楚。如果係因為佢大食嘅話，你咪花個半個月嘅工資，或者花個1個月嘅工資嘅，高矮胖瘦啊，什麼炮都給他買齊嘛，放在家裏啊。咁如果佢一開始要用嗰啲嘢，佢唔使揾我啦話，係嘛？可唔可以咁樣講啊？咁啊佢咁你可以同佢講啊嘛，你攰咪同佢講咯。點解你唔同佢講啫？你話我好攰啊，你可唔可以俾我唞下咁？唔係話日日都用佢噶嘛，係咪？嗱，剛才人哋靚女亦都講啦，人哋1個星期2次都可以咁攰咯，佢自己唔多得攰嘅咩？係嘛？喂，咁唔係啊人同人唔一樣噶嘛？唔係啊，佢日日食，你係因為佢驚你餵出邊啲人啊，所以佢食咗先啊。咁都有道理啊！咁事實上係因為係嘛，我揾你咁後生，我就係貪你當時你冧得我好開心啊！咁而家你同我講，你話我大食喎，係嘛？我邊個頂得順㗎？再加上我平時我俾你補得仲少咩？咁啊，平時嗰啲咩海馬嗰啲嘢都唔燉得唔少俾你食啊！你自己都話你係咪買咗啲假海馬啊？點可能？佢喺杏園就買喺杏園啲海馬好靚㗎，又大條係嘛？唔係。咁其實咁我平時係咪冇虧待過佢？我係咪補咗身體？咁佢而家就話因為我呢啲事，咁當其時就好似嗰啲係嘛？你平時你話你腳都震，咁我第2日我即時我又去買，一冇咗海馬我即時又去買噶啦。我仲話買開嗰啲咩杜仲啊，咩1個星期煲咗3次咧，鼻血都流埋添。咦？冇晒嘅？好敏感啊！呢排死真係。哦，冇啊，我諗住講2句落去噶啦。咁其實即係個播間可以即係唔好咁粗俗咯，即係有翻少少素質都會好啲咯。即係其實個男嘅又貪，個女嘅又貪，咁2個都貪嘅時候，咁啊各自鬧大家都冇用嘅喎。貪對貪，咁佢啊貪佢肉體，佢啊貪佢啲米，咁大家拗大家冇嘅喎，咁其實係真係咁無言的結局咯，只能夠說真係個女幾貪佢。係啊，嗱呢個朋友仔，你係咪嗰個啱先嗰個連咪個姐姐咧？你冇匿名喎。喂，嗰個紅啤啤話我講嘢真係廢，唔係咩？個女嘅係貪佢個色，跟住個男嘅又貪佢啲米，唔係咩？咁你咁叻，你上嚟講啊！你冇匿名喎，嗰個邊個啊？呢個係咪嗰個咩嚟嘅？喂，我唔使匿名啦，我科普幾句啦。嗰個女人咁大食。你哋冇出聲住先吓，《黃帝內經》講啦，夫妻性生活太頻繁係傷身體嘅。係啊，本嚟就係啦嘛。而止嘅，本嚟就係傷身體。呢個端午節呢個月最好咧，就成個月都唔可以過夫妻嘅生活。特別咧，嗰啲咩節日啊，逢係過年過節啲節日都唔好過呢啲性生活，咁樣係
好傷身嘅。放我落去啦，我唔再講啦。哦，有常識啲人都知道噶啦。原來有咁講究噶。咁係你哋可能比較齋，咁我平時又開間咗大胃嘅。咁其實我揾我老公又好正常啊，邊有咁多咁講究嘅係嘛？兩公婆喺埋一齊。姐姐，因為五月份咧係五毒日啊，要養肝同埋養腎嘅。5月係五毒日啊，五毒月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去抖音上面搜一搜，咩嘢叫做五毒月啊？姐姐，喂，我覺得你真係揾個老公好似係揾件工具啫喎，好似揾個工具人返屋企咁嘅。你有冇感情佢㗎？有冇感情㗎？冇感情。咁我同佢喺埋一齊做咩啊？咁佢都話攰啦，點解你都唔放過佢啦？你唔俾假啊？上班都有休息啦，點解你唔俾佢休息假啫？喂，同埋講真，你哋兩個都有錯啦。你就睇中佢身體，佢又睇中你啲米，咪係咯？咁你講條經咩？啱啱我斯斯文文，你想係無題嚟嘅喎，真係。咪咯，我啱啱斯斯文文講，我又俾人鬧，我唔斯斯文文，你又係咁喺度食住上，根本你又貪佢身材，個男嘅又貪佢啲錢，一個中意肉體，一個中意米。咁咪講條經咩？收你咁搞法牛都死嘅喎，真係個僆仔真係你扯到佢真係牛都死嘅喎。咪咯，咁人哋收翻佢要付出嘅，跟住你又攞晒人哋嗰啲幾千億嘅，咁咪收檔咯。咁你哋咁講法，即係擺明佢出邊有人都係佢啱噃，都係我錯喎。咁啊，你哋都係擺明幫住佢喎。你都貪啦，你自己都本身你哋兩個都冇感情基礎喺度，作為基石喺度，咁你人哋走嘅，你真係掹唔到佢嘅喎。唔係咯，你揾條繩綁住佢啊！你揾條鐵鏈綁住佢啊！你只能夠再尋找下一個人。嗱，其實呢就問清楚啦，嗱，問清楚呢個哥哥，你出邊係咪有人？哥哥，你證明我出面咪先咯？你有啲咩證據咩？你有啲咩證據？有冇證據證明我係出邊？咁你係咪有先出邊？咁你事實上係咪出邊有人先，哥哥？實際。係啊，實際講清楚啦，有就有，啱啊啱，唔啱咪算咯。唔啱咪分咯，啱咪喺埋一齊咯。睇啲錢點樣分開佢就算咯。本身呢場感情都係一場交易。係啊，如果你點樣啊？提示咗大家打波正能量啊！打波正能量啊，幫我啊！打波正能量，打波正能量。我哋唔講呢個話題啦，已經提示咗2次啦，其實都唔係好敏感啫，呢個話題。啱啱開始嘅，啱開始嘅時候，佢哋係咁講埋嗰啲嗰啲鹹濕嘢，唔係鹹濕嘢先有呢啲啫嘛。我上嚟一講嗰啲人又話我係咁話講條乜，我先咩啫嘛？唔係㗎，17，我哋從實際出發講呢件事情㗎嘛，係咪先？唔係咯，我哋從實際出發。嗱，佢咁樣嘅提示啊，係啊，因為你任何感情你都要從實際出發㗎嘛，佢冇感情基礎喺度，一個中意佢肉體，一個中意個銀紙，咁你點樣講啫？咩啊？咁人哋斜嘅，咁我哋係直嘅，咁當然係聽唔啱入耳㗎啦，阿振爺。反正我哋睇問題就要從實際出發，從現實出發。唔係咯，咁人哋唔現實啊嘛。你話呢啲直播間有少少娛樂性質啊，我可以承認，即係可以講少少娛樂上嘅嘢，但係你分析呢個問題，始終係實際出發去睇呢件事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咪係咯，咁真係幫人哋實際出發，就唔係。其實講真實喺現實生活中，佢咁樣真係會好容易瓜啦，真係啊！咁啊，我哋係啦，咁我哋就因為以前咧，我都唔再連佢啦，提示咗2次啦，我驚封咗我個號啊！以前我都有去買嗰啲洗頭卡啊，嗰啲剪髮卡噶嘛，嗰啲靚仔真係成個鐵達尼號入邊嗰個男主角咁嘛，成個迪卡比奧咁靚仔嘅，我識得嗰個啊，佢時不時都同我交流下呢啲嘢噶，所以我就知道，即係都冇感情基礎嘅，都係中意錢同埋中意個 body 啫嘛。同埋嗰個女事主自己都講咗，佢自己係貪佢靚仔，佢自己都講埋出嚟。我啱啱就係一上嚟
講話兩個都係互貪嘅，咁我任何關係都係要有感情喺度做基礎噶嘛，感情都冇感情基礎嘅，你點樣？佢仲要講明個女，仲要講明我俾得咁嘅錢，我肯定要扯到佢痕噶啦咁。嗱，呢個話 Tony 老師係好型嘅，其實係嘅嚇，做得髮廊嗰啲好型嘅。咁我哋應該會俾台咗噶啦，因為佢提示得嚟，佢肯定係俾台10分鐘嘅，兩個應該都會俾台10分鐘。係啦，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所以我都唔夠膽，唔點夠膽出聲啊，因為我出聲咧唔係，佢可以抬落去，我抬咗就又要重新開過。跟住隔離嗰啲人咧就話我講嘢咧就扮晒啲乜，扮晒啲乜咧？喂，咁你呢個播間唔係幫人嘅咩？係一路係咁講啲八卦歪向嘅咩？我以前係咯。我以前10年前我住喺嗰個160幾方間屋嗰度，我個鄰居咧係一個髮廊嘅老闆嚟嘅，佢老婆咧喺屋企湊細路啊，佢老婆從嚟都唔去髮廊㗎啦，因為佢要維持佢老公喺髮廊入邊單身嘅形象啊，因為你單身你先多嗰啲有錢嘅富婆去整頭髮啊嘛，你諗下10年前求其洗個頭同埋整個髮嗰陣時都有1000蚊一個髮㗎喎，整髮啊，所以咧佢要保持佢老公係單身嘅形象，佢生咗2個細路嗬，其實咧嗰個店面同我哋嗰個小區嗰度咧係隔住唔到500米嘅啫，但係佢老婆從嚟都唔去髮廊嘅，嗰啲飯餸煮好咗之後咧都係叫個家婆帶佢去髮廊嗰度嘅。哦，真唔俾佢老婆見到，唔俾人哋見到佢老婆。對啦，唔俾人哋見到佢老婆，佢老婆亦都知道佢老公係靠呢一行食飯嘅。咁佢應該。